1、2、3，好，影完，我幫佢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影張大合照啊！哇，真係多謝好多朋友嘅支持啦，咁樣平常心啦，因為其實都真係唔知結果嘅。咁當然我哋作為社工都係做翻社工覺得應該做，咁所以無論結果係點都好，我都無悔嘅咁樣啦。咁所以就希望可以快啲同大家又見啦。係啊，唔得都係幾年之後嘅事啫。大家好好照顧自己啦，保持身心靈健康。無論情況係點都好，我會要好好生活，好照顧自己。咁大家都保重。啊，邊度冇就啊，我要收喎，咁咪遮頭啦。係係。